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白兵。大家有冇試過捐錢俾慈善團體？咁以為份善心會幫到有需要嘅人，殊不知呢啲錢可能已經被挪作他用，再入咗某啲高層嘅荷包入邊啦。今集小弟咧要揭開香港 NGO 慈善團體嘅黑幕，由近日善道會禁止災民帶走家電事件，再去到近年發生嘅正生書院5000萬詐騙案，同埋 Elon Musk 揭露美國加州240億美元無家可歸 NGO 產業嘅真相。之後大家就會發現有啲騙局就係藏喺慈善呢一個最神聖嘅幌子後面。2024年11月26號，大埔雲福苑爆發5級大火，逾1000名居民無家可歸。特區政府就迅速動員由善道會營運過渡性房屋善樓嚟安置災民。一時之間，善道會就變成英雄嘅機構，捐贈者紛紛湧入，社會各界伸出援手。表面上呢一切睇嚟都好完美嘅，政府提供租金補貼，捐贈者提供家電，機構負責營運。不過去到12月20號左右，陸續有災民喺社交平台投訴，話當佢哋計劃遷出善樓嘅時候，善道會職員話俾佢哋聽唔可以帶走嗰啲捐贈嘅家電，包括雪櫃、洗衣機、冷氣機、電視等等嘅實寶電器。而更加離譜嘅係，有義工亦都揭露，善道會好早就編號晒呢啲嘅家電，用貼紙標示，防止住戶帶走。大家冇睇錯啊！呢個機構嘅員工事先已經張羅好晒呢啲嘅準備，就係擔心啲災民會帶走捐贈物資，可以話係處心積慮兼係慣犯嚟噶啦。善道會最初嘅官方回應係為咗嗰200幾名輪候入住嘅災民着想，咁我哋就同啲捐贈者達成共識，希望留低實寶作為基本配備。咁換句說話講，佢哋就係想循環使用啊！你搬走，我就俾下一個災民用。但係呢個回應一出就即刻引嚟軒然大波。網民就炮轟佢哋係善道會啊！啲錢同物資我哋捐俾災民噶嘛？你哋憑啲咩可以留住啲家電呢？啊！你諗，咁幾時輪到我諗啊？你諗住，咁幾時輪到我諗啊？喂，神秘咁啊，神你老母！其實啲災民輕則都已經係冇咗間屋，重則就親人都離開咗佢哋。我哋作為喺同一個地方生活嘅人，都知幫唔到啲咩噶啦。咁起碼都想啲災民就唔使為兩餐同埋居住嘅地方苦惱先啦。叫做俾翻個微弱嘅原因佢哋活落去。而家就真係屍骨未寒，事發1個月都未夠，一個自稱幫助災民嘅機構，竟然克扣本身屬於災民嘅物資。咁有災民當時都有話，咁諗住終於都有個洗衣機啊、雪櫃啊舒服翻少少似翻個屋企啦。點知又話嚟緊要交租啦諗住搬走啦，先知原來啲家電係要留低嘅。咁而大家要輿論壓力係有用嘅，因為善道會只係用咗6個鐘就改口。下午就本身堅持家電要留低，傍晚就話聆聽各界意見，允許災民按需要帶走任何家電。總幹事李淑慧就出嚟澄清，就話原意係想惠及更加多嘅人，就唔係落袋。喂，但係啲家電一開波就用晒貼紙貼晒編號，係真係想為咗下一戶着想，定係之前一直都係慣犯，恰啲更新人士冇人幫佢哋發聲咋？嗱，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本身善樓就清水樓嚟嘅，咩都唔包正常啲家電就係入住嘅人自己買嘅，所以如果今次事件上面下一個入住嘅係更新人士，而唔係今次嘅災民，咁你哋本身諗住留低嘅電器係會租俾佢哋，賣俾佢哋，定係有家電嘅單位會租貴啲呢？呢啲全部都係善道會嘅收入嚟嘅，話就話循環使用，實際上就係想將捐贈物資變成機構嘅資產。市民贈送，慈善機構攞貨，政府撥款買嘢，哇！呢3重身份一齊加埋佢，咁呢啲家電就變成咗一筆賬面資產啦。唔知之前啲更新人士如果搬走咗，然後啲家電留低嘅話，佢哋係點處理嘅呢？仲要都仲未計本身善樓入住率就極低，咁今次入住嘅租金唔係佢 free 俾啲災民噶，而係政府代啲災民出嘅，亦即係話原本已經喺政府手上拎緊2億幾嘅善道會，再因為今次嘅疫情，再拎多咗啲租金收入，然後又請多咗幾個人啦。咁下次政府批嘅錢又會多咗噶咯。另外，小弟喺上星期5嘅直播都有提到，其實大家要問嘅係佢啲電器買咗幾多錢？點解拎政府錢嘅機構嘅支出可以咁唔透明嘅呢？點解呢啲咁重要呢？其實係因為如果大家喺豐澤百老匯買一部大約15000蚊嘅電視，
然後如果好似善導會呢啲一次過有200戶災民入去，咁即係一次過買成100-200部電視，咁扣除嗰啲上架費、存倉費啊、運輸 promo 呢啲嘅成本，其實一部零售價15,000蚊嘅電視批發價估計大約其實只係需要700-8千蚊左右。如果善導會係以百老匯豐澤嘅零售價嚟買嘅話，嗱我都未話好衰咁諗佢會唔會以仲貴嘅價錢嚟買啦。咁買200部就即係有150萬嘅差價，咁當中採購部嘅人啲高層會唔會已經有回傭係落咗袋呢？另外大家仲要知嘅係電器有10部，即係唔係淨係得電視，仲有雪櫃、冷氣機、洗衣機呢啲貴嘢噶，即係當中涉及嘅金額分分鐘就成千萬。而善導會係完全唔需要同大眾交代噶。仲有上面話唔俾攞走電器嘅係邊個落 order 嘅呢？落呢個 order 嘅人點解可以唔使辭職嘅呢？點解唔會俾人炒嘅呢？以上咁多嘅嘢係話咗俾大家聽，呢班人就係一班專發國難財嘅人。災民本身咧其實冇咩福利嘅。佢哋只係俾機構循環再用嘅中介嚟嘅啫。嗱，其實我咧就最撐善導會呢啲咁嘅 NGO 噶啦，唔有善心。而家我建議佢哋唔使俾翻啲電器啲災民噶啦，截然啦，每部唔俾拎走嘅電器，用翻百老匯豐澤嘅嗰個零售價嘅等值現金俾翻啲搬走嘅災民。相信全香港冇人會有異議嘅。除咗善導會自己，但其實大家諗下，善導會係冇原因拒絕嘅噃。嗱，你係咪都要買嗰部新㗎啦？咁而家啲人唔拎走，你咪唔使買部新嘅咯。咁拎嚟買新貨嘅錢就俾翻個災民。嗱，善導會咁計係冇損失嘅，但係佢哋一定唔會咁樣做。原因啊，大家自己諗啦。然後呢場風波係未完噶，因為上面呢咁肉酸嘅嘢呢，令佢哋浮現咗一個更大嘅問題，就係善導會總支出有75% 係人工。嗱，呢個呢唔話你錯，因為佢哋呢係一個提供服務嘅慈善機構，就唔係嗰啲收完捐款再捐錢俾人嘅。不過佢哋入邊有17名年薪過百萬以上嘅員工，而上面衝出嚟柒嘅嗰位總幹事李淑慧呢，年薪估計大約221萬。一個咁貪得無厭，災民嘅錢都想呃嘅人，一個月就袋足你18萬。咁又如果一個咁貪得無厭嘅人，咁你覺得佢度嗰18萬一個月又夠唔夠皮呢？嗱，小弟呢有睇過下佢哋嘅財務報表噶，近5年使咗2300幾萬喺裝修上面，平均400幾萬一年。仲要係只係用於宿舍翻新或者設備更新，而已經係冇包括任何嘅一般營運資金噶咯。嗱，佢總宿位咧就得130至136個，仲有乜 Q 都唔包嘅清水樓添。辦公室同服務單位咧就15個，一年使幾百萬就唔知佢哋話咩工程公司嘅咧嗬？ICAC 查一查唔該。咁而點解呢班人可以咁高人工嘅呢？因為由2001年起，社署一筆過撥款取代咗佢哋原有嘅實報實銷嘅呢個制度，之後咧就種下一個好嚴重嘅惡果。咁而2001年邊個係社署署長啊？又係佢，林鄭月娥。嗱，一筆過撥款嘅問題呢，就又係可以開成集嚟講嘅。超簡單咁講呢，就會造成高層嘅薪酬過高啦，而前線呢係超低人工嘅。從事長者服務26年嘅社工助理梁敬文咧，曾經批評過，佢喺呢啲一筆過撥款嘅機制底下，然後佢2008年轉工嘅時候，啲機構係會巧立名目以高級服務幹事嘅職位嚟聘請，拒絕對應薪級表上面嘅高級社會工作助理嘅薪酬。所以即使佢工作12年至今，佢嘅人工仍然都係未符合46,000幾蚊嘅呢個起薪點。可以話係剝削得非常之咁清晰，而李淑慧呢啲貪小便宜兼無能嘅人嘅人工就直逼嗰啲高官。仲要話即使面對呢啲一筆過撥款制度嘅批評，但係喺2017年做咗特首嘅林鄭月娥委任嘅勞福局局長嘅羅致光呢，就喺2018年5月拒絕接納任何反對聲音，表明唔可能推翻現有制度。真係開始有啲佩服林鄭。2019年所有嘅大事都關佢事，香港人檢佢啲咩呢？好，講完善導會咧，又講下另一個咧近年好癲嘅正生書院5000萬詐騙案啦。如果講善導會係喺灰色地帶，咁正生書院就係赤裸裸嘅刑事案件。2024年1月18號，警方公布咧已經就基督教正生會涉及串謀詐騙拘捕咗4名董事，通緝3個人，包括正生書院嘅創辦人林希聖同埋校長陳兆卓。事源咧就係2020年10月至12月左右。正生會咧就以正生書院校長嘅身份，透過社交媒體募集捐款，聲稱正生書院財困，捐款金額跌至新低，呼籲市民加入助學計劃，每月籌集港幣30萬咧嚟營運費用。之後警方調查就發現呢個財困係講大話嘅，
正生會喺2020年一共籌得捐款逾4500萬，但係正生書院最終收到嘅捐款只係佔整體唔夠1成。咁另外總共其實佢哋收到嗰5000萬去咗邊嘅呢？轉移咗去海外咯。根據警方嘅數據咧，正生會相關嘅戶口喺2022年到2023年分別通過13次匯款，將大量資金匯出境外，涉及金額超過5000萬元。更甚者係調查發現咧，有人喺募捐開始嘅前半年已經整理個人資產，完成籌款之後咧，佢哋迅速將正生會資金轉移到外地賣樓兼移民外地。而現居英國嘅陳肇卓就首度回應，強調所有捐款用於學生生活同埋學習，否認挪用嘅。咁亦都聲稱正生會戶口因為改名手續未能完成啊，所以就導致資金冇辦法調動，先逼不得已就係要停辦書院嘅。而事實係，即使警方已經解凍咗相關戶口，佢哋都仍然拒絕調撥任何資金。佢哋校監崔康常就指出，當時政府曾經短暫解凍過另一個正生會戶口入邊係有600萬嘅，但林希聖都係拒絕轉入正生書院嘅戶口，理由係呢次係正生會嘅。最終就令到師生缺乏日常開支，被逼倒閉。大家聽到嚟呢度可能覺得有少亂嘅，不過其實實情好簡單，就係正生會就係 NGO 嚟嘅，負責收捐款；正生書院就係提供服務幫年青人戒毒嘅。咁而佢哋籌款就拎正生書院嘅名義出嚟，然後啲錢係入落正生會嘅。咁由到正生書院需要錢嘅時候佢哋就會話呢次係正生會嘅喎，咁聰明嘅咧。咁校監崔康常亦都進一步透露，佢已經多次要求陳肇卓同埋林希聖調翻喺英國、美國嘅嗰5000萬元嘅其中任何哪怕一小部分，都足以救翻正生書院噶啦。結果係佢哋1蚊都唔肯拎翻出嚟。咁而正生書院呢個黑幕唔係第一次噶啦，佢喺2015年嘅時候，一份嚟自亞太財會計師事務所嘅審計報告揭露，正生會嘅日本分公司正生株式會社出現咗910萬嘅虧損，而呢間正生株式會社同慈善係完全無關嘅，當地嘅董事亦都係佢哋自己家族嘅成員兼生意伙伴盧軍嚟擔任經理，而呢個盧軍亦都涉嫌挪用銀行賬戶嘅資金，金額超過300萬。最後點解決？咪就係盧軍被要求交出呢個協議金10萬蚊呢，事件就此作罷。即使去到2024年7月，正生書院要停運啦，咁學生就要離校啦，咁自然佢哋就有啲按金要攞翻㗎，例如嗰啲書簿費啊、住宿生活費嘅呢啲按金。但係有個家長個女讀咗年幾，咁書院停運，按正常邏輯，書院就應該冇辦法提供服務，就要退錢㗎啦。但係正生書院嘅行政總裁李國基就拒絕。就話書院停運，但係正生會未停運喎，學生可以繼續住喺嗰度㗎，按金唔使退。而呢件事其實至少有幾千名學生同埋家長係受影響嘅。不過最驚人嘅係都要講到董事會嘅運作㗎啦。根據門徒媒體報道，林希聖雖然名義上已經退出董事會，但係仍然都係由佢控制緊，包括由佢自己揀董事啦，最後呢一班董事投票。咁新董事例如蕭如發、劉文等人根本就同林希聖嘅瓜葛深厚嘅，例如劉文同佢係40年老友啦，蕭如發同埋劉文亦都係舊日同事。2024年3月嗰個所謂嘅新董事會成立啦，去到6月董事會就已經決定停辦書院，條件係放棄追究林希聖同陳肇卓攞走咗嗰5000萬嘅資金。換句說話講，呢啲嘅新董事其實就係林希雷嘅傀儡，佢哋只係投票機器，唔係獨立嘅監察者。而英國正生會嘅呢5000萬就係呢個黑箱作業議程下被合法化。校監崔康常當時都係有堅決反對㗎，後嚟仲被排擠出局，其他獨立嘅董事亦都陸續辭職抗議呢個黑箱作業。當然可能有人會話，喂，咁可能英國正生有做嘢呢，你唔可以話佢5000萬攞咗嚟之後落格㗎嘛。不過其實查冊顯示，佢哋嘅英國公司截至2023年2月28號仲持有緊300幾萬英鎊，即係3200萬港元左右啦。不過佢哋嘅稅務同埋其他開支只係幾千英鎊。反映佢哋喺英國幾乎係完全冇任何實質嘅開支同埋活動嘅，所以簡單講，林希聖同埋陳肇卓就係用正生書院嘅名義嚟籌錢，然後啲錢係入晒正生會嘅，之後就一筆過將5000萬攞走晒，然後去到正生書院最後嘅時間啦，佢哋即使當然知道正生書院個銀行戶口號碼係幾多啦，但佢哋就係唔肯匯嗰哪怕少少錢翻嚟，就可以去救到嘅正生書院，然後再喺正生會唔係話冇錢唔還咁拖住先嘅情況底下，同啲學生講冇錢退啊，收爹啦。然後投訴嘅嗰位女學生嘅父母經已係離開咗人世，亦即係話正生係會賤格到連孤兒寡婦都蝦嘅。不過大家點都估唔到，同紅底馮智政嘅上線沈旭輝一齊喺台灣做滲透工作嘅趙善軒，竟然可以大放厥詞嚟幫佢哋辯護。
呢啲啊真係佢口中所講嘅4% 人渣啦。嗱，呢仲有好多內幕同埋細節㗎，之後有完咗一次會同大家講，可以話係非常之咁黑暗。嚟到呢度，我哋已經睇咗2個個案，但係點解呢啲機構可以捉我咁耐？邏輯係咩呢？近日小弟睇咗個 IG Reels 入邊講得好好嘅，佢哋就話假設你係個政客咁偷咗一大筆嘅稅金，咁為咗掩蓋罪行呢，我哋需要轉移呢啲嘅資金㗎。點做呢？簡單，成立個慈善機構作為掩護，人哋就唔會起疑心啦。因為偷錢嘅最佳時機就係危機嘅時期，例如颱風啊、地震啊、戰爭爆發咁，呢啲就係你哋絕佳嘅機會。你成立一個慈善機構，宣佈正在為災民籌款，然後政府同公眾就會開始捐款俾你嘅慈善機構㗎啦。呢個論述雖然看似有啲極端，但係邏輯係成立㗎。我哋睇到嘅善道會同埋宏福苑嘅事件，正好就應對咗呢個模式，而當地嘅資金就已經流轉變成行政費，變成高層嘅薪酬，甚至好似正生會咁，利用嗰啲學生，特別係嗰啲有問題嘅青少年作為招牌。機構先從社會騙取信任，再喺2020年突然間宣布財困造成緊迫感，再成功籌款5000萬入帳，再轉去外國嘅私人戶口。不過問題呢，其實唔止喺香港。我哋而家就轉去國際嘅舞台。2024年全球首富 Elon Musk 擔任美國政府效率部 DOGE 嘅負責人，開始喺大規模審計聯邦開支。其中一個重大發現就係涉及加州嘅無家可歸危機。大家都知加州出晒名噶啦，周街都係露宿者。而佢哋嘅加州州長Gavin Newsom 喺上任以嚟，宣稱已經撥款240億美元，用於解決無家可歸嘅問題。呢個計劃非常之宏大，亦都承諾清晰5年內解決無家者嘅危機。結果呢，根據美國政府嘅統計，無家者不減反增。加州喺接近240億美元嘅投入之後，無家可歸嘅人口反而增加咗35000人。2025年2月，Elon Musk喺 DOGE 嘅審計過程入邊有一個驚人嘅發現，就係根據同財政部嘅溝通，佢哋當中估計有500億嘅美元，即係相當於財政部支出嘅一半，係明顯屬於欺詐嘅款項。佢進一步再指出啦，聯邦政府每年會向身份不明嘅個人提供超過1000億嘅美元福利。Elon Musk 就形容呢一個情況係荒唐至極，必須馬上解決。而針對加州嘅無家可歸計劃，Elon Musk 嘅質疑就係資金流向唔透明啦，冇人問責啦，冇居民真正受惠，同香港都幾似啊！咁點解咁多資金冇辦法轉化成實際嘅幫助嘅呢？Elon Musk 就指出，美國境內存在龐大嘅 NGO 詐騙網絡，根據名目籌集資金，層層克扣嘅行政費同埋虛報指出數字。呢啲嘅機構嘅營運邏輯就係為咗保持籌款流量，無家可歸嘅人數必須保持高企，甚至增加。因為如果問題真係解決咗嘅話，捐款就會停止。所以永續無家可歸嘅危機先至係一盤生意嚟噶嘛。可能大家都會覺得 Elon Musk 嘅言論係有啲激進嘅，但係佢嘅邏輯都係冇錯嘅。當機構嘅利益同埋解決社會問題係脫鈎嘅時候，機構就冇誘因去真正解決問題。喺度就同大家總括一下呢啲 NGO 同慈善機構一貫嘅使錢方法啦。假設嗰啲組織會向災民承諾提供10萬份餐啦嘢食啦咁實際上其實只係提供咗1萬份嘅啫，因為其餘嗰9萬份只係存在喺紙上面，就係錢已經入帳噶啦。咁當中係點瞞天過海嘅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僱用虛假嘅供應商啦，大幅提高價格。一個原本價值100蚊嘅帳篷，虛假供應商就會報價5000蚊美金，一進取賣你50蚊美金，一台只係500蚊嘅發電機就被標價為2萬。然後當組織向政府或者捐贈者出示呢啲虛假發票嘅時候，證明資金已經用於幫助噶啦。咁實際上大部分錢就入咗嗰啲虛假嘅供應商，其實亦都係嗰啲機構幕後人士控制嘅空殼公司。咁一旦問題被揭露，機構就可以聲稱我哋係俾嗰啲不良嘅供應商欺騙嘅而推卸責任。而更甚者，機構可以直接關門，再成立另一個，從頭開始。呢啲做法香港都有先例噶。正生書院就係先涉嫌透過日本嘅投資嚟挪用資金咁當揭露之後，咪轉去英國玩咯。點解到最後，點解嗰啲機構可以逍遙法外嘅呢？咪就係體制有漏洞咯。香港嘅慈善機構受稅務條例第88條監管，機構向稅局申請確認資金用作慈善目的就可以豁免交稅。但係問題係稅局冇法定權力進行持續監管。換句說話講，機構獲批8年之前，稅局同你講話你係慈善機構，咁跟住嗰8年，機構點樣用錢呢？稅局其實都冇實時嘅監察權嘅。再簡單啲講啦，即係獲批嘅第1年呢，稅局就只係確認慈善地位。咁第2至8年呢，資金使用係冇實時監察噶，所以正生會狼咗個5000萬都唔知啦。
日去到例如第9年啦，佢覆查啦，咁稅局嗰份問卷咧就機構自行報嘅啫，咁啊即係唔係第三者發現問題都唔會撤銷啦。咁香港嘅慈善監管就係靠住社署籌款許可，再加稅局嘅稅務確認，同埋再加上而家專注賣咖啡嘅廉署，咁啊成個嘅 package 可以話係存在明顯嘅死角㗎。法律改革委員會喺10年前已經發表報告，建議強制慈善團體公開財務報告，但係呢個建議去到今日都仲係建議，冇淪為法律。所以機構只係需要初次審批嘅時候表現清廉啦，5年之後重新審批嘅時候整理好晒所有賬目。咁中間發生咩事？冇人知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。2026年，小弟咧會越嚟越多咁踢爆呢啲黑幕，而喺香港地阻人揾食，自然就會惹嚟唔同嘅攻擊。大家如果見到我俾啲網軍或者某啲嘅 KOL 攻擊嘅話咧，千祈唔好覺得意外。今日點會後續會再講多啲正身嘅問題啦，林鄭嘅社署嘅問題啦，同埋會分享少少，如果我哋有善心想捐錢嘅話，應該可以點做？放心，唔係捐俾我唔收捐款嘅。跟住落嚟就係廣告時間。好，嚟到呢個廣告環節，不過其實我哋嘅廣告環節咧係非常之係咁有教育意義嘅。今日咧我哋教大家豬油炒菜心嘅。咁本身咧我哋除咗我哋有豬油賣啦，大家都知啦，就我哋嚟緊咧會有菜心。不過咧我哋今次就好短嘅 campaign 嚟嘅啫，係就係呢條片一出之後幾日內咧先至有，因為菜係有限期嘅。咁我哋咧就揾咗一啲咧咁大條嘅菜心啦。正常出邊啲菜心得咁大條嘅咋，你係街市買嗰啲。我哋而家呢個咁大條嘅，咁同埋咧我哋係冇農藥啦，冇重金屬咧，都冇落化肥嘅。咁所以咧大家係會見到咧係有俾蟲咬嘅一啲嘅痕跡嘅。大家見到呢位穿窿嘅 ，OK， 穿窿嘅，係啦，係因為咧佢係俾蟲咬嘅。如果俾到大家咧係有機會咧係好軟身嘅，呢個咧就好硬嘅。咁咧就因為抽乾咗就會即係軟咗啦。咁所以咧翻到屋企咧將呢個位切咗佢，然後咧浸落水3-4分鐘咧，佢就會變翻咁硬噶啦。炒菜嚟講咧，點樣可以用一個咁樣嘅 gas 屎爐，再加個咁樣嘅普通砂鍋陶瓷鍋，就可以炒到老師傅，仲要唔識煮餸，好似我咁咧，再加上連鏟都唔使用，證明我鉗咧已經可以炒到一個大師傅嘅豬油炒菜心。大家要跟住落嚟睇啦。首先咧，菜心啲最尾嗰個位咧，我哋係唔要嘅，咁我哋咧就咁切就得噶啦。好，葉就唔使切得太短嘅。咁然後咧一開波咧，我哋就落豬油。好，就咁先。咁之後咧就開火，開咗一陣啦，啲豬油啦都未溶咧，其實就已經可以抌啲框落去噶啦，抌啲硬淨啲嘅落去。得一樣嘢要做嘅咧，就係 keep 住兜下佢。咁一開始咧炒咗，其實我諗3秒1分鐘度咧，佢開始喳聲啦，開始有少少聲啦。咁我哋就兜多陣啦。但係佢開始嗶一嗶咧，我哋就要落鹽啦，即係用岩鹽啊，用海鹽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啊一開波咧就落少少鹽啊。咁一落鹽咧，佢就喳聲，同埋會出煙噶啦。因為咧啲鹽會揦咗嗰啲水出嚟啊。keep 住兜佢唔好窿，唔好黐底得噶啦。非常之簡單，個我唔識煮嘢食都可以整到嘅呢個。好，兜到咁上下咧，就落啲菜葉啦。咁咧大家話喂，菜心唔好食啲花喎，啲花先係呢個花先係最好食。然後咧都係就咁兜得噶啦。然後咧其實大家都見到咧啲葉咧好吸油嘅，所以其實開頭咧落嗰啲豬油嘅量咧唔好話特別少啊，記得。因為同埋食咗係健康嘅，又唔使驚咩高膽固醇嗰啲，完全唔需要擔心。同埋豬油炒菜心係非常健康嘅。你都識喎？傻嘅都識，好好啊呢個，傻嘅識炒啦，就係咁易炒。好食嘅豬油炒菜心咧，只有靚嘅豬油、靚嘅菜，有個砂煲，同埋有個咁嘅濕膠爐咧，都可以炒到好食嘅菜心嘅。咁啊，喂，點解又唔落薑又唔落蒜啊？試咗呢個版本先，其實個味差唔多嘅。如果大家想濃味多少少咧，臨尾再落少鹽都得，同埋好甜嘅。食過就知新鮮嘅菜係咁甜嘅，即使你街市買都冇嘅。即係呢幾日嘅一個小 campaign 嚟嘅，大家可以快啲買啦。咁啊，只限自取嘅啫，因為再送貨咧就會耐㗎。會員咧留意翻 Patreon，因為會員咧有唔同嘅優惠嘅，唔同會員有唔同優惠。會員記得留意翻 Patreon。今次豬油炒菜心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炒其他嘢俾大家。啲嘢炒完咧，最緊要睇下即係有冇功夫。就你撩開佢，最後個底有冇啲水啊、油啊、啲剩仔喺度，係冇嘅，完全非常之乾爽嘅，已經贏咗出邊街㗎啦。
我哋咧啱啱炒完菜啦，咁啊始終都要食肉嘅。咁我哋除咗有出菜心啦，咁我哋咧會長期出兩款肉嘅。嗱，兩款都熟成咗嘅，一款咧係西班牙豬啦，另一款咧係厚切嘅 USDA Prime 嘅牛嚟嘅。咁大家咧正常可以攞去打邊爐嘅，大家打邊爐嘅時候就會食到唔同噶啦。咁由於咧即係好多朋友咧成日都話喺屋企宵夜唔知食乜啊，又話又唔想出街食啊，咁啊想食啲好啲喎，咁咧又可以提供一啲咧非常之簡單同埋快捷嘅方法咧。佢有餐好啦，又豐富營養嘅嘢食嘅。首先咧，我哋要搞緊豬肉先。嗱，豬肉咧陣間咧會燒好簡單嘅啫，但係最複雜咧係個大葱。大家咧可以定期咧買啲大葱喺屋企擺喺度都得嘅。咁咧，因為大葱同豬肉係最夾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切啲大葱啦，就係咁樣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燒啲豬肉。好，然後咧就有個火槍。咁但係咧，大家要注意安全，所以咧我哋咧最好喺廚房啊、近水喉嘅地方用啦，同埋咧呢啲嘢咧最好要防火嘅。咁咧就喺安全嘅情況底下做呢樣嘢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咧亦都係需要一個鉗，然後咧我哋先燒個豬肉啦，係啦，我哋先燒個豬肉啦。我哋燒豬肉咧好簡單嘅啫，我哋燒啲肥膏嘅位，咁咧就炸嗰啲豬油出嚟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因為我哋熟成咗咧，所以佢啲味咧會濃啲嘅。所以基本上咧係近乎咩調味料都唔使落咧，都已經可以好好食噶啦。咁之後咧落少少鹽，咁啊落少少鹽，再燒多幾燒。好，咁之後咧非常之簡單，大葱同豬肉咧永遠都係好朋友嚟。咁所以咧我哋好簡單就係夾啲大葱落去，唔使多嘅，夾啲啦，夾啲得噶啦。係啊，就咁之後咧捲埋佢，就咁食，煲飯4-5塊。絕對一個完美嘅晏晝或者係早餐，或者係宵夜 ，perfect 就係咁。另外咧，我哋燒牛肉，燒牛肉咧可以正常咁樣燒，好似啱啱燒豬肉咁燒一樣咁燒得噶啦。啱啱啲豬肉都可以咁玩嘅，就係我哋執燒，可以用我哋原力嘅焦抽或者係肩抽都冇乜所謂。然後有個掃，咁咧飲啲豉油。踩面就鹽都唔使落，就咁燒落去，薄薄地搽一浸得噶啦。呢個就係汁燒牛，係咁啦。之後咧就又可以燒佢啦，又係咧懟落啲肥膏位度逼嗰啲油出嚟。嗱，去到背面咧，我哋又搽一浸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汁燒牛咧就直頭豉油都唔使落，咩都唔使嘅，就咁就食得。咁呢個就做咗最簡單。汁燒或者落鹽，豬咧就加大葱，襯翻啱啱個菜心又得，加個飯又得，咁樣就已經係非常之美滿嘅一餐㗎啦，咁啊非常之有營養，咁啊大家可以去小大個網度買我哋呢啲牛啊、豬同埋菜心㗎啦，拜拜。到條片就嚟呢度，中意影片不妨 like、share 同埋加埋嗰啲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加埋隔離嘅鈴鈴。我哋同星期4出片，星期2可能片，星期5夜晚9點鐘會喺 YouTube 上面直播加時同埋政治，希望到時看到大家。我哋開始咗我哋 Patreon 會員，希望大家都多多支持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